先咧，我都想俾大家知道喺呢一個課程裏邊咧，主要 Miss Pang 咧係會用廣東話嚟到去進行大部分嘅英語內容嘅教學嘅。咁當然喺當中係會提及英文，或者如果我有例句喺個畫面，我亦都會有唔一定句句嘅，但係需要到嘅時候，我會用英文讀出啦，係啦。咁但係喺解構嘅過程咧，係會用廣東話為主嘅。咁我哋事不宜遲啦，睇下呢一大類嘅詞性咧，就會係我哋嘅裝飾啦。The adjective 咁形容詞咧，其實顧名思義啦，字面叫做形容詞，即係話去俾多一啲資訊嚟到去形容描述一啲嘢。咁所以佢就主要嘅功用咧，係為咗個名詞而去提供更多嘅資訊俾人了解嗰個名詞。咁喺我哋嘅句子裏邊咧，creative 如果用中文就會係有創意的建築師，係啦，咁喺中文裏邊有的呢個字，就會係我哋形容名詞嘅一個用法啦。我哋英文就會冇一個的字，好實實在在咁俾我哋見到的字，咁你就知道形容詞啦。英文冇啊，就唔同中文嗰個設計唔一樣啦。當然，咁所以你要知道個字本身係有呢個意思。咁呢個就係平時我哋要花嘅功夫啦。認識啲字嘅時候，知道佢嗰個詞性，咁我哋都要靠我哋要俾心機去記住嘅。咁但係喺呢個嘅句子裏邊咧，creative 咧係啦，就會係形容嗰個嘅建築師嘅時候擺喺佢前面，係啦，形容佢 the creative architect。介紹一個更高階，你會見到 hyphen 呢一個嘅標點符號，係咪啊？咁平時咧總會有啲情況你會用 hyphen 嘅，咁我唔詳細列晒出嚟啦。但係今次我帶出呢個 hyphen 嘅標點符號咧，因為原來佢係可以幫到我哋將唔同嘅字啦擺埋一齊之後咧，佢可以變成咗一個複雜版嘅形容詞。好啦，咁對於呢個複雜版嘅形容詞咧，我就預備咗兩個例子俾大家睇睇。咁大家一齊睇下熒光幕咧呢個句子咯。第一句咧，My sister is 10 years old，妹妹10歲。第二句咧就係 My 10-year-old sister。嗱，我未完嘅句子，幫我擺住先。咁我分別咧就係乜嘢咧？本身 My sister is 10 years old，10 years old 係3個字嚟噶嘛，係咪啊？咁我而家出動到呢個 hyphen 咧，我係可以將 10 years old 黐埋。變咗做一個字嗱，請留意，如果我咁樣將佢黐埋咧 10-year-old，佢會係英文嚟講，佢會叫做一個字啦，係啦，一個譬如話 ten 本身係一個字 ，years 一個字 ，old 一個字 10-year-old 係一個字自己係啦，因為個 hyphen 嘅出現。咁咁樣做咧，先講咗仲有一個注意事項就係我間住 years 同埋 year 係咪啊？咁如果我哋咁樣做嘅時候咧，我哋如果真係有眾數嘅情況，需要有 s， 我哋會拎走嘅。咁點解咁樣咧？因為其實 Miss Pang 而家做緊嘅嘢咧，係將呢3個字變咗做個複雜版嘅形容詞嘅功能，係啦，喺個句子入邊，佢突然之間個功能就改變晒啦。喺中文嚟講，你可以睇睇我嗰個10歲大嘅妹妹嗱，未完嘅喎，係啦。咁所以點解要咁做咧？其實呢個係非常之高階嘅語文技巧嚟嘅。如果你喺作文嗰度，你能夠咁樣寫到俾老師睇，哇！我相信咧，老師應該會對你另眼相看啊！哇！呢個小朋友懂得將呢個字咁樣去運用喎。睇下下邊嗰兩個句子啦。My sister is 10 years old. She likes singing。咁呢度係好明顯係兩個句子，你見到兩個 full stop 噶嘛？係咪？嗱，如果我用我剛剛介紹呢個方法，my 10-year-old sister，咁我將 10-year-old 呢個咁多嘅資訊組合咗做一個形容妹妹嘅一個複雜版嘅形容詞。My 10-year-old sister 去到妹妹 sister 呢個位都淨係講緊我個句子個主角啫嘛，個引擎都未出現。個引擎就係咩啊？後邊嗰個字咯。呢個妹妹點樣啊？Likes singing。你可以喺一個句子裏邊講到咁多資訊俾你嘅對象知道喎，係啦。咁以前咧曾經有小朋友問過 Miss Pang 啊，咁但係作文要計字數噶嘛？你咁樣睇落兩個句子，我將佢拆開嚟寫，好似多啲字喎。我咁樣寫下邊嗰個咪少咗字咯，係啦。嗱，嗰個 Miss Pang 聽到呢句説話嘅時候咧，我心裏邊咧就急不及待咁樣同呢位小朋友去解釋啊。當時我就話，其實老師咧去睇呢個作文咧，係咪俾高分你或者覺得呢個小朋友呢個語文水平好好咧？唔係靠你寫咗幾多個字數啊，而係你點樣寫你嘅字俾我睇嘅，係啦，顯示到俾我睇你點樣識得用你嘅英文。咁所以喺呢個情況底下咧，千祈唔好覺得啲字多啲就一定係好啲喎。咁但係下邊嗰個講法咧，一定係一個更高階嘅講法嚟。單元3嘅尾聲，咁我就為小朋友準備咗更高階嘅去用副詞嘅辦法。咁之前一直咧 Miss Pang 都有分享，我自己記嘅方式就係 adverbs 呢個字本身裏邊有 verb 啊嘛，係咪 adverb？咁即係攞佢嚟俾多啲資訊嘅話，咪形容 verbs 動詞咯。
冇錯嘅。咁但係好大部分嘅情況底下都會咁樣發生啦。咁但係更高階嘅，更加少人懂得去點樣用嘅咧，就會係攞副詞嚟到去形容形容詞，都係冇問題㗎。原來佢係都可以我嚟形容形容詞。嗱，呢個數學聽落好複雜，聽我講多次。攞副詞，因為你攞佢嚟係俾多啲資訊啊嘛，即係去形容一啲嘢啦。不過今次佢形容嘅對象攞咗佢嚟形容形容詞，係啦，OK。咁所以即使喺我中文呢個句子裏邊，形容形容詞，其實形容都係一個引擎嚟㗎啦。咁形容啲乜嘢啊？嗰個名詞就係攞佢嚟形容嗰啲形容詞咯，係啊。咁所以其實中文都有呢一啲嘅詞性轉換，唔係限於英文嘅。不過當然我哋嘅主題學英文啦。咁啊睇翻呢一句咯。The design is really creative。呢個設計真係好有創意喎！嗱，非常之有創意，非常之已經係講緊嗰個程度啦。有創意到咩程度啊？少少創意定係多多嘅創意啊？係咪啊？咁啊所以喺咁嘅情況底下咧，就攞咗一個副詞去形容形容詞呢個有創意呢樣嘢係極為有創意啊！得唔得？句子結構嚟到另外一個，大家見唔見到咧？我就出現咗呢一個少少淺紫色嘅放咗喺個綠色嘅下邊啦，係咪啊？嗱，我用翻同一個道理，只不過係譬如話我中意蘋果 ，I love apples，主角係我，動詞中意乜嘢啊？蘋果個名詞係啦，OK。其實個道理只係咁簡單，咁但係你唔好睇到嗰個 Jaren 好似好怕佢或者好複雜，只要你個眼睛識得去分拆主角、動詞、名詞或者名詞詞組，係咪啊？咁你就會知道其實個結構係冇大分別嘅。只不過因為我哋而家大個啲啦，叻啲啦，高年班我哋係用埋啲唔同嘅方法，都幫我哋變一變，我都可以做到同一個結構喎，就係動詞唔緊要，幫我將佢變咗做個名詞，都可以形容到嗰個事件。喺呢個單元嘅一開始，我就想同各位同學仔講，其實好重要嘅就係我哋要建立一個學習嘅心態。我哋嘅心態咧係應該可以調整一下，唔係淨係停留於如果老師同埋家長，我哋身邊有好多嘅大人去俾我哋好多嘅幫助啦，咁我哋就會可能有時會好依賴，或者會淨係講嗰一題，就針對嗰一題點樣處理咗嗰一題嘅問題就算數啦。咁我相信大部分可能睇緊嘅同學仔都會係小五小六啦，未必一定全部，但我相信大部分都會，即係話你已經踏入咗一個預備升中嘅階段。其實喺呢個階段咧，知識嘅要去趕得上呢個知識唔係唔重要，但我唔會話佢係最重要。最重要係你自己嗰個整個學習模式同埋學習態度，同埋你成個心態，究竟你點樣對待你自己學習咧？因為上到中學，其實好多嘢咧係即使屋企裏邊嘅家長都幫到你，梗係非常之好啦，係咪？但係有時就算家長冇辦法幫我哋，或者我哋自己要長大啦，我哋有啲嘢都要學下去，係咪一定要家長叫到我哋先會識得去做啊，或者去安排啊？或者我哋要成為中學生，即係中學生嘅時候，我哋一定係會一日比一日去學習點樣去管理自己嘅事情。咁其實學習都係離唔開你要去管理自己嘅事情，咁所以呢個都係一個好想同學仔會學習嘅心態啦。我哋要去學識點樣去學習，唔係淨係學到當下我哋學緊嗰樣嘢咧就算數。咁我去選擇教呢一個 parts of speech 嘅課程啦，英語嘅詞性咧，其實因為喺我自己嘅角度嚟講啦嚇，我睇為只要你喺呢樣嘢上面你可以達到 mastery 嘅技巧，你駕馭得到的話咧。其實佢係變成你自己終生受用嘅一個學呢個語言繼續長此學落去嘅一個永久工具咯。呢個工具係喺你個系統裏邊咧跟你一世嘅，係啦。咁所以唔係話淨係次次都淨係知道嗰個字點解，知道就算數。但係我係學識嗰個底層嗰個邏輯，由單元一開始，你記得我句子工地係咪嗰啲擺位？究竟個邏輯就係嗰啲嘢點樣跟啊？佢呢個詞性係啦，同呢個詞性點樣轉換啊？有啲乜嘢嘅線索係令你最容易可以睇得出嗰係咩詞性啊？呢個就係個底層邏輯咯。其實如果你睇得通嘅話，我唔係淨係會識嗰一隻生字噶嘛，你係所有生字你都可以做到呢一個嘅果效，同埋用同一個方式去對待唔同嘅生字噶。咁所以呢一個係最重要個心態嚟。好啦，事不宜遲咧，咁我都希望同你哋大家進入最後一個嘅部分啦。咁呢個部分咧就係我講過啦，上一次都預告過啦，我哋係會同步地完成咗單元5嘅練習。咁今次咧為咗呢個單元咧，Miss Pang 咧都將我預備咗俾你哋嗰個練習咧，我
列印咗出嚟嘅，係啦。你都知我單元1至4，我手上都冇特別揸住啲乜嘢，除非真係舉例嗰陣揸嗰個杯同埋個滑鼠之外，係咪啊？咁你喺度講嘢，我都會中意做動作啦。如果你叫我同人講嘢綁住手，我好辛苦噶。咁但係呢個單元咧，為咗同你哋一齊去逐題逐題去拆解，俾唔同嘅招式，你哋去應付呢一個嘅題目啦。咁我就決定咧個設計就會係。熒幕上面我會有少部分嘅提示，但係大部分嘅時候你都要聽我去用耳朵，你可以嗱應該話你又用耳朵聽我去講，咁你眼睛可以望住熒光幕有少少嘅視覺提示，但係同一時間更加重要嘅係我上呢一課咧，我無論你用咩形式都好，你而家睇緊我呢段片咧嘅裝置係一個裝置啦，係啦，另外攞一個裝置嚟到去同步地做呢一個嘅課後小練習，咁我係一路解你就。即時你就好一路撳咯，咁就唔好等到完咗之後。咁我覺得呢個單元用呢個方式咧係最好嘅方式。好啦，去到第7題啦，我哋又翻去選擇題咯。咁今次咧嗱，你見到又係 it 跟住間住咗你一見到 refer to 呢個字咧，你就要留心啦，又係嗰種咧要指明翻去一啲係之前提及過嘅嘢。咁呢個就係 refer to 嘅意思啦。咁一見到嘅時候，即係話俾你聽咧。呢一句係考緊你，你有冇辦法喺 it 呢個字後邊？首先你要理解到 it 後邊講緊乜嘢，但係有關聯嘅答案咧，應該係會出現喺 it 嘅前面，係啦，因為之前應該提及過。咁但係你要去作出呢個決定嘅時候咧，你係要同 it 後邊講緊嘢咧係有相應嘅意思嘅。咁一齊睇下咯。It is not a must to attend a fashion school, but you need to have a good sense of fashion. It can help you produce better ideas and become a successful designer. 咁it 呢個係一個 pronoun 嚟噶嘛，係咪代名詞都係名詞嘅一種啦？咁既然佢係名詞嘅都有個特質喺裏邊啦，應該話咁即係所以你唔出奇，你見到下邊咁多個答案都係用 gerund 開頭，因為一定要出動到變形金剛先至可以將原本嘅動詞變咗做有名詞嘅意思，全部都係 noun phrase 嚟嘅 A B C D 都係 noun phrase。所以睇下啦 ，it 前面咧，你睇下呢個句子好長，係啦。It is not a must to attend a fashion school, but but 呢個字出現咗就小心啦。記唔記得我講過咁長嘅句子，終於有一個好好嘅例子就係 but 我哋講過連接詞，佢係真係一個大規模啲嘅連接，佢係連接緊佢前面同佢後邊講緊一啲好複雜啲嘅意思嘅嘢，唔係淨係好似 preposition 咁樣少少嘅連接咁簡單。咁即係話咧喺 but 前面咧，我可以通常見到呢啲咁重要嘅線索咧，我個腦袋裏邊我已經會提醒自己會停低啦。but 前面應該係一樣。重要嘅可以做一啲轉換嘅，可能會抽啲字出嚟轉一轉做 gerund 就會係答案嘅嘢。不過有可能，但係唔一定啦，要睇埋邊一樣係適合啲啦。咁 but 後邊又會係另一樣嘢。咁但係本身 but 呢個字咧已經係一個分界線，佢嘅前同佢嘅後都有機會成為答案嘅，因為佢哋都係 it 前面啊嘛，係咪？咁睇埋 but 後面講咩咯？But you need to have a good sense of fashion。咁而家喺後邊 ，it can help you produce better ideas， 係咪啊？講緊啲好嘅構思啦，同埋 successful 呢啲係比較好嘅字眼啊，係 positive 正面啲啦，係咪？咁所以喺呢個情況底下咧，喺前面 but 嘅前同 but 嘅後咧，你應該係照計就要揀一個有啲重點字係講緊一啲正面 positive 意思嘅字嚟到去睇下下邊有冇一個吻合嘅答案，亦都可以抽到個動詞出嚟，係變得到 gerund 嘅。咁呢個就留待你自己去揾啦。平時好努力去預備溫書，好努力去背好多嘢，記好多嘢。但係去到考試測驗咧，我相信你都要經歷過。唔知點解做完成份卷之後咧，跟住份卷翻嚟啦，哇！點解我咁粗心大意嘅？但係其實嗰啲我真係有溫㗎喎，我真係識㗎喎。但係唔知點解做卷嗰陣時就係會粗心大意。嗱，呢樣咧我都好想咧，因為呢個單元除咗係教我哋點樣實際知識用落去測驗考試啊、閱讀嗰度啦，我最重要嘅咧就係想一樣嘢，就係小朋友要知道咩叫做學會學習。記唔記得我一開始講個心態好緊要，係啦。咁其實其中一樣嘢咧係平時即使你做功課都好啦，我好希望你都養成一個習慣咧，係要學識檢查，因為識得好好地去將自己做完嘅檢查一次，嚟到去為自己做嘅嘢負責任啦，嚟到去知道我交出嚟嘅係好嘅，嚟到去交俾老師。咁呢一個能力係每一朝一夕無啦啦有得出嚟㗎。你一定係要透過平時，如果你做功課，你都從來冇俾過自己嘅習慣檢查。試問你去考試測驗嗰一刻，你點會無端端喺一個仲要咁緊張嘅情況底下，你點會識檢查咧？係咪？咁識好好地檢查呢樣嘢，係靠平時做功課，你都要檢查，交親嘢俾人，你都要檢查。久而久之，其實檢查呢個能力都係可以越做越快嘅 ，speed and precision 都係離唔開呢個道理。咁所以當你好好地去檢查嘅時候咧，其實對於你做所有事情，唔好話淨係測驗考試啊，都係一定喺呢個成長會有好好嘅幫助。